嗱，人哋幾百公里啊，我哋都係為咗食我呢隻鵝啊！嗱，我做呢隻鵝咧，一滴水都唔使放噶，連奧運冠軍武大靖啊，都食到舐舐你啊！順德火焰黑中鵝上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太陽哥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道咧順德火焰鵝，配料表喺度，自己睇。咁我而家手上揸住呢隻咧就係清遠黑中鵝，咁咧揀鵝都好有講究嘅喎。咁我哋今日揀咗一隻咧湯乾淨，大概6斤重左右嘅。開波喐佢！嗱，啲鵝咧斬到咁大嚿 size 就啱噶啦。嗱，隻鵝咧已經斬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簡單調下個底味，將所有嘅味料一定要撈勻勻嘅啊！一陣煎嘅嗰陣時燜起上嚟咧就比較入味嘅，醃佢15分鐘，咁咧就 OK 嘅啦。而家開始猛鑊陰油煎隻鵝，煎到佢兩邊金黃色，將所有嗰啲油脂逼晒佢出嚟，咁樣燜出隻鵝咧先會夠香夠滑。嗱，啲鵝咧煎出嚟啲鵝油咧，千祈唔好倒咗佢喎，唔好浪費喎，因為啲鵝油煮餸係非常之香嘅。鵝已經煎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換隻鑊嚇，我哋加啲鵝油落去，然之後我哋將嗰啲薑爆香佢，再加埋啲乾葱。嗱，我哋而家將啲煎好嘅鵝倒落去。嗱，隻鵝咧已經炒香咗啦，咁我而家咧將自己調好嘅秘製醬料加埋落去。鵝咧炒到咁上下啦，咁咧我哋要放埋啲冰糖落去，因為啲燒酒咧佢會有一種酒味喺度，加啲冰糖落去磨翻隻味咧就非常之 good 噶啦。仲有我哋15年嘅陳皮放一塊落去，咁咧就放埋我哋今日嘅主角，嗱，放一啲順德好朋友落去，一隻鵝一支燒酒咧就啱啱好嘅。而家開始點火，紅紅火火啊！食完之後鴻運當頭，冚蓋燜佢40分鐘，跟住啲火一熄咧，隻鵝就食得噶啦。OK， 時間到，我哋睇睇咩料先。哇，正到一陣陣嘅酒香味撲鼻而嚟啊！正。嗱，而家啲鵝咧燜好啦，我哋而家再加翻少少蒜苗落去，咁食起上嚟咧更加香味嘅。嗱，鵝啊燜好啦，整翻啖先。哇，正到冇得輸啊！好有鵝香味啊，入口清甜，酒香濃郁。呢個菜咧，1年4季都啱食嘅，還原最經典嘅順德味道。順德火焰鵝，食完紅紅火火。想了解更多順德飲食文化，記得關注我。